非洲婦女咧，咁佢要運貨噶嘛，咁咧係點做嘅咧？嗱，就係咁噶啦。咁啊而家咧，其實當時我係唔信嘅，咁但係而家你冇得唔信啦。咁同埋呢個麥當勞咧，應該係成個廣州裏邊咧，可能會係最多外國人嘅麥當勞，應該都冇之一㗎啦。係，我戴住牙套，佢唔係啊，佢啲餅咧叮完之後好軟啊，唔係好硬嗰種㗎。嗱，摸落去咧好似張紙咁薄㗎咋。就係土耳其啦嗱。新疆，不過都係差唔多咁嘅食。到咗我哋揀咗呢一款，唔係用嗰啲木嚟穿嘅，就用金屬啲竹籤嚟穿嘅。有幾款有呢兩個應該係羊肉，呢個應該係牛肉。各位大家好，又嚟到星期六啦。咁啊，今日咧非常有幸啊，繼續可以邀請到個女出席。今晚我哋去食新疆菜。咁咧眾所周知咧，如果喺香港嘅話咧，我哋可以食得到好多嚟自南亞、東南亞菜式，而且係好正宗，尤其南亞嚇。咁但係咧，如果喺廣州咧，其實有兩個地方嘅美食咧係比較正宗嘅。第一個就係非洲菜，你真係估唔到啊！第二個咧，其實新疆菜都係做得好好㗎嚇，喺大灣區裏邊。咁今日咧，我哋梗係唔去食非洲菜啊，邊係識嘅啫？你睇見嗰啲樣唔知咩名啊，係咪？咁咧，我哋去食新疆菜，我哋去下塘嗰度食新疆菜，即係大家可能未必知下塘喺邊。如果講小北路咧，可能印象會比較深啲啦。如果熟知我呢個頻道嘅觀眾都知道，其實我就係住喺呢度附近嘅。外邊見到好多高樓大廈，其實嗰度就已經係環市路咧。呢棟樓咧就係63層啦。之後喺前邊呢棟樓咧就係血液中心，通常我哋附近嘅人會講叫做血庫。咁我搬嚟嘅時候咧，其實呢個血液中心已經存在咗好多年㗎啦。不過咧當時啊嚇仲係有呢個有償獻血制度咧，所以咧喺呢條路啊係會有好多人企住喺度。講得難聽啲叫賣血啊，呢個係真嘅嚇。咁咧就真係好困難啊嘛，咁啊捐啲血俾呢度，然之後就收翻啲錢咯。咁時至今日咧就冇咗呢種制度啦，大家都係無償獻血嘅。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電視台，我哋會稱之為係啊南方電視台咧，就喺呢度出嚟嘅啦。通常如果我哋要去地鐵站咧，有兩個辦法。喺屋企嘅話，咁第一個最快梗係翻返去淘金站啦嗰邊，而且99.9%咧都係去淘金站嘅，就未試過去小北站，試過一兩次啦。但係如果我哋行後邊血液中心呢度咧，就可以好輕鬆咁去得到環市路嗰個方向嘅。咁其實咧，如果講近咧，其實呢邊係更近更好行嘅。但係點解唔行咧？因為冇乜人嘅呢度，人會少啲。嗰邊咧就熱鬧好多嘅。你話呢度係好近環市路咧，各位觀眾其實真係唔係好信呢一堆鋪頭咧，其實咧咁樣嘅樣咧已經係好多好多年㗎啦。咁另外喺呢度入去咧就係電視台嘅宿舍咯。咁啊以前咧如果唔係封閉管理嘅咧，我阿爸阿媽有時都會喺呢度經由呢度行翻出去環市路咁嘅。依家就不能夠㗎啦。呢條路咧係血液中心出去嘅唯二兩條路，而血液中心嗰啲急救嗰啲車咧，或者救護車咧，係必須要喺呢條路入嚟嘅。所以呢條路咧係唔可以有任何擴容啊各種嘅，所以咧條路係會睇上去比較舊，就係咁解啦。商鋪啊都係唔可以俾佢有發展啊！如果唔係咧，啲車越擺越多，人流越嚟越大嘅話咧，咁到時嗰啲救護車入到嚟出唔到去就唔掂㗎啦。所以呢度咧睇上去就好似幾荒涼咁嘅。另外喺呢度附近咧都係好多乜嘢？餃子炒飯，好多清真菜、回民菜嘅。我哋成日所講啊，三冇會員店即係 Sam's Club 咧，
咁佢而家除咗你去總店嗰度買以外咧，嗰度咧就有嗰個配送點啊，紫色嗰啲咧。所以咧，我哋有時候懶啊，最主要就係咁咧，就會喺嗰啲鋪頭度訂外賣送嚟屋企咯。咁啊真係好快嘅，一訂完咧30分鐘之內一定到嘅，幾方便嘅。不過咧，因為佢哋啲嘢太大份啦，咁所以其實好少會訂咯。係，就唔知啊呢一樣真係，但係有好多其實都係法律允許以外噶嘛，好易開啊，但係一擰就衝咗去啊，係啊，好危險嘅。其實如果係慢慢擰就好嘅。好，廢話少講啦，再嚟呢一度嗱，我哋見到就係南方電視台同埋廣東電視台嘅後門啊。其實大概7-8年之前到啦嚇，我加拿大表弟咧都仲講嘅，佢哋咧係經常睇嘅電視台，廣州本地電視台咧就係南方電視台嘅啦。我想喺度求證下係咪咯？咧而家電視台咧，即係因為好多都係政府資助㗎嚇，咁所以先有得做。如果唔係咧，都好難生存落去。事實上佢有部分都係自負盈虧嘅，有部分，但係因為即係始終公共資源嚟啊嘛，唔可以 cut 咗佢啊嘛，咁咪減人工咯，係啊，咁表現唔好就要減人工㗎啦，係㗎。電視台嗰啲咧，就咩嘢啊？就點咧？就冇嘢撈，冇公開，就走咗去直播啦，係嘛？啲電視台嘅藝員啦、節目主持人咧，其實都好艱難㗎。而家邊個仲睇電視啊？好似而家範圍咧，你感覺咧 TVB 雖然話差，佢都仲有啲本地廣告。係。國內真係冇晒。全部都係賣藥嘅。你國內真係冇晒，有啲冇啦。營業用時都冇人睇。係啊，中央電視台唔係嗰啲大台有咯，後邊嗰啲細個 number 好大嗰啲咧，咩新聞頻道咩電影頻道嗰啲咪冇咯。其實咧咁大個地方都好似有啲浪費。嗰啲即係以前嗰啲演員全部去晒抖音。係啦，你哋識幾個嗰啲電視台藝員啊？唔係我哋識啊，係我哋知道嗰幾個。長到大嗰啲咧。由細睇到佢大嗰啲藝員演員咧，都去社交平台賣貨啦、帶貨直播，嗰啲先穩陣緊噶嘛，係嘛？頭咧所講嘅救急中心、血液中心咧，嗰啲車咧，咪趕住入去攞血咯，係咪？呢條路咧好窄㗎，佢哋有時候咧電視台咧好中意嗰啲人嚟表演定係做乜嘢嘢咧，將啲車停晒喺外邊。我對上一次睇廣東電視台幾時咧？其實都冇啊。奧運會呢排會少啲。係啊，嗰部電視機我阿爸阿媽就長期唔喺屋企啊。咁嗰個電視機咧，佢早排我老豆話：不如開個電視機睇下，開唔開得到啦咁咯。佢哋睇下有冇壞到。係冇壞到嘅，嗰個勁啊！嗰個咁多年啦，個女出世嗰陣買嘅，10幾年啦擺咗喺度。雖然唔係成日開啫，但係冇壞嚇。體育節目同埋新聞以外，我諗其他都唔會喺手機睇嘅，而且仲要咁喎。體育節目咧，其實都可以唔使喺手機睇，唔使喺電視睇，因為點解咧？電視得一個 channel，但係咧手機你係可以不停轉。包括今次睇奧運咧，我係冇1秒鐘喺手機睇電視睇過嘅。咧仲會睇英超啊，即係英超轉播。咁而家咧，隨住呢個網絡技術越嚟越發達，即係網速越嚟越快，手機又越嚟越清嘅話咧，其實已經我都唔知記得幾耐未睇過喺手機睇英超啊。有冇係有嘅嚇？電視台仲會買版權嚟播嘅咯。應該都係好難堅持落去㗎啦。廣東電視台呢度咧已經算好㗎啦，其實因為始終我哋廣東省嘅話晒都幾揼水啊嚇。反而嗰啲細嘅地方電視台啊，就真係生存艱難啦。包括到我哋去到睇見去過咩地方睇佢有電視台，江門嗰啲咧，睇見佢都係好慘淡。但係咧，因為之前建設咗好多嘢擺住喺度啊，你唔用又唔得噶嘛，而且佢有佢嘅任務噶嘛，只能講繼續行。咁啊，翻到嚟我哋最熟悉嘅環市路啦，因為可能奧運會期間咧，即係冇乜人啊條街，同埋今日都幾熱，而且個事情要大家可能唔係好清楚啊，香港觀眾應該清楚啲嘅，因為今屆奧運會咧，其實
即係時差嘅問題咧，其實好多比賽咧就從而家開始一路到夜晚黑啊咁樣一路睇落去，所以而家條街好似冇乜人啊。喺呢度咧係會有好多外國人嘅，咁眾所周知咧，成日一個笑話，其實我哋廣州人就好憎嘅，就話見到啲非裔人士咧，就佢其實係廣州人嘅，我哋廣州人係好憎嘅，咁好多非洲非裔人士喺度經商，呢個亦都係事實。咁疫情嘅時候咧，有好多肯定係翻咗去，咁你買咗貨運唔走啊，點得㗎？得㗎，係咪先？有飲食唔使錢啊！然之後咧，而家就多翻好多啦。至少從呢半年開始咧，應該就農曆新年之後咧，就開始多翻好多嚟自非洲嘅商人。咁啊，相信喺得鏡頭接落嚟嘅鏡頭咧，大家應該都會見到不少嘅。佢哋好多非洲商人咧喺度經商，要住屋噶嘛，咁啊，梗係轉翻埋一齊噶啦。嗱，好似呢啲咁樣樣咧，剪頭髮咧，因為佢哋啲女性啊都要剪頭髮咧，係有規定嘅。咁所以咧，大家睇下嗰個招牌咧，佢會寫住係佢哋阿拉伯人都可以入去剪。我大概就係咁理解啦嚇，因為女士都要剪頭髮噶嘛，係咪先？咁前方咧呢度有棟大廈，咁裏邊咧亦都係好多嗰啲賣出去海外嘅商品賣，裏邊亦都係會有好多非裔人士啊或者東南亞人士嘅。佢哋嚟到中國生活咗之後咧，梗係慢慢熟習咗啦。咁好多咧又會開啲電動自行車啊，大家睇見咧，即係好嗰啲啊學唔到啊，中國人教人哋，衰嗰啲啊學晒，都係咁噶啦。然之後繼續往前行咧，你就可以喺發現啊，對面咧就好多嗰啲非洲美食啊，或者阿拉伯菜嘅。咁譬如好似呢個薩德餐廳咧，其實已經開咗好多年㗎啦喺度。咁啊呢度叫金鷹大廈。然之後再往前行少少咧，嗰度啱好遮住咗啫。即是話喺肇慶大廈應該係。嗰個位置咧，嗱對面咧亦都係有好多嘅。你啲非裔商人嚟到廣州會買乜嘢咧？幾樣嘅。第一個係汽車零配件，咁啊據說咧有好多好多非裔商人啦喺呢度咧，咁啊落地生根啊，娶妻就生子，咁啊娶個太太咧就係國內人，然之後咧就將一啲喺呢度採購咗汽車零配件運翻去，譬如話尼日利亞最多㗎啦啊，喺嗰度咧就係成為當地嘅富翁。咁當然啦，佢咧都係喺呢度繼續生活嘅。咧我哋細個啊喺課本上邊會見到咧話嗰啲非洲婦女咧，咁佢要運貨㗎嘛，咁咧係點做嘅咧？嗱就係咁㗎啦。咁啊而家咧，其實當時我係唔信嘅，咁但係而家你冇得唔信啦。係啊，當時我真係唔信呢啲書呃人嘅，邊有咁樣嘅？嗰條頸唔攰嘅咩？有陣好係啊，就會有陣好奇怪嘅味道咯。好香，香到糖嘅。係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啦，係咪？呢啲情景咧喺亞洲裏邊咧不多見咯。咁啊嚟到呢個區域咧，其實就會見得越嚟越多唔同嘅人種啊，非裔啊、阿拉伯裔㗎啦，林種種都好多。咁啊好平常咁同我哋喺條街度行過，又冇咩唔同㗎咯。咁亦都有人會話：喂，會唔會治安唔係幾好嘅？大家請放心啦嚇。曾經有一段時間係會比較亂，但係咧其實佢哋都係正常嚟經商嘅啫，其實冇乜嘢。而且到夜晚黑咧喺呢度咧有部警車擺咗喺度，嗰部警車咧仲要係有好多槍嘅啊，佢係裝甲車嚟嘅，咁啊所以唔使驚。呢度咧就最多呢啲佢哋要採購的東西賣啦，猶如去咗外國一樣嘅，我哋係。咁啊有少少似重慶大廈，香港嘅應該差唔多吧嚇。
重慶大廈冇咁光猛咯，舊啲咯間屋。咁同埋呢個麥當勞咧，應該係成個廣州裏邊咧，可能會係最多外國人嘅麥當勞，應該都冇之一㗎啦。喺條街度隨隨便便咧，你就會見到有好多非洲商人啦。你見到啲廣告牌咧，上邊寫嘅嘢咧，係我哋完全都唔識㗎啦。都係英文嚟嘅。你會見到佢哋喺度打車等車啦，完全融入咗我哋嘅生活㗎啦。甚至乎咧，一樣係會買呢啲衫啦。呢部車嗱，大家睇到啦，係咪？我都冇講錯㗎啦。呢部車咪平時咪停喺我哋屋企樓下頂住條路㗎啦。而家佢即係治安需要擺咗喺度，有啲震懾力，咁大家咪可以放心嚟經商咯，係咪？睇見啦，係咪好多咧？所以我先頭所講咧，話要食正宗嘅非洲菜咧，喺呢度咧，喺亞洲之中，我諗嚟廣州應該都算係其中之一。仲有一個傳聞啦，就話咧非洲有一位酋長的女兒啦嚇，咁佢咧就對呢個廣州心心念念，咁佢爸爸當時咧就過嚟廣州訪問啦，咁然之後咧佢女兒咧就堅持一定要求要嚟下塘西路即係小北路呢度行翻轉咁話嘅。咁你話假應該都假唔晒嘅係嘛？因為事實上真係有好多噶嘛，係咪先？點解會咁多咧？大家又幾多奇怪？點解佢哋唔去北京路住，唔去天河住咧？咁其實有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度係一個城中村嚟嘅。咁啊住屋咧當然會平啲。佢哋嚟到梗係唔會買我嘅傻嘅咩？係咪？點置業得㗎？佢哋可能係嚟採購一段時間，就買翻佢哋老家咁啊售賣㗎啦嘛。咁佢哋最中意咧，梗係住埋一齊啦，係咪先？就好似華人去到紐約咁，都係住埋一齊㗎啦。所以咧，呢度咁多非洲商人就係咁解啦。咁咧，仲有我哋嘅童年回憶就係兒童活動中心啦。聽得到呢句説話，聽得明係咩地方嘅咧？應該都唔後生㗎啦！依家正式進入呢個下塘西呢度啦。咁我哋會去食新疆菜嘅。然之後今次我哋未必會經常去開嗰間咯。間需要好大咧，就坐得逼傑啲，同埋會好多人。同埋而家天氣熱，佢冷氣又唔係好夠，咁啊未必會去。到呢度咧，見得比例仲高啦。咁咧，同埋一個笑話咧，其實我係唔中意啊，有句叉啦，就話以後啊再過多大概10年到20年到啦，咁啊廣州嘅足球咧，就會帶領呢個中國足球騰飛稱霸，至少係亞洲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度咧係有好多非裔商人，咁始終佢哋落地生根同中國人結咗婚之後，咁始終佢哋嘅競技水平咧係踢足球啦，至少呢方面你係亞洲人係比較難以匹敵㗎嘛。呢個係事實嚟嘅。咁到時候咧就好似法國隊咁可以成為呢個世界足球冠軍有力競爭者啦。咁我覺得呢個笑話唔好笑。確實，因為我女咧都喺呢度附近返學㗎嘛，佢哋都話係有啲同學仔咧係同佢啲膚色係唔同嘅咯。呢個試下啦，哇有呢啲烤肉嘅喎，土耳其烤肉。食呢間係嘛？唔係食一，可以攞走。我攞一件帶走，卡巴係嘛？係咪叫卡巴？唔係叫卡巴嘅。反正就係有得食。好香咯，聞到係。嗰個雞肉，一個係牛肉。呢度係講普通話先噃。係啊，唔使去到好遠嘅地方，土耳其咧就可以食到比較正宗嘅啦，應該係幾好嘅，係咪？哇！咁樣割啲肉出嚟。我哋喺邊度食過咧？即係唔好講土耳其啦，唔使去到新疆就可以食到比較正宗嘅。時咧其實咧都有中國人喺呢度買啊，內地人喺呢度買嘅，喺度咁樣切出嚟。我哋喺蘭卡威食過一次，都係咁樣切出嚟，哇！好似好正咁。仲有啲蔬菜嘅。跟住仲有啲番茄嘅，
哦，咁樣擺啲肉喺上邊。吃下去是飯就別吃了。呢條薯條，有啲醬汁，哇！真係與眾不同啊，好正喎！正啊！幾多牛肉，係咪？我好中意揾啲餅捲住一啲嘢咁樣食，嗯。再加熱翻個餅。哦，除咗烤肉以外咧，仲有手抓飯啦。不過都好耐未食過呢種嘅。識食嘅咧，梗係現場食嘅啦。我唔食住啦，等一等啊！哇，唔食住啊！睇落好吸引，嗰啲肉咧係咁樣切出嚟，唔係嗰啲合成嘅。佢呢種餅係好軟，好軟啊啲餅。係即係唔係話好韌嗰隻。正喎！哇，你嗰啲醬汁，我帶住牙刀。佢唔係啊，佢啲餅咧叮完之後好軟啊，唔係好硬嗰種㗎。嗱，摸落去咧好似張紙咁薄㗎咋。就係土耳其啦嗱。嗯，新疆，不過都係差唔多咁嘅食物。咧就決定咁嘅，慢慢行下先，睇下後邊有冇邊間係坐得比較舒服。因為咧，我哋成日去嗰間咧，即係雖好，真係好，但係咧太細啦，咁啊，所以就睇下先嚇。到呢度咧，除咗食新疆菜以外咧，其實咧仲可以買牛肉同埋羊肉翻去嘅。呢度啲牛肉同羊肉咧品質咧係真係好好嘅。咁通常嚟咧呢度嘅非裔人士咧，大多數都係穆斯林嚟嘅，即係佢哋係回族咧，咁佢要食翻清真嘅食物，呢度都係可以提供到嘅咯。咁所以佢哋會更願意聚居埋一齊。就係咁解，而且事實上咧，我哋見到都唔會話見到有好多排骨啊、各種啊嗰啲嘢賣嘅。有好多廣州本地人咧，都係未嚟過呢度嘅嚇。細個會嚟過，但係咧變到好似而家咁咧，就買少見少啦。就係呢一間我哋經常會嚟嘅，呢個係應該係呢度已經係做得比較好嘅，係咪呢間？sorry， 我講錯，唔係呢間。前邊嗰間先啱，嗰間咧係最多人，亦都係我哋去過最多次嘅。係呢間啦，我哋嚟過好多次啊，唔知今日多唔多人咧？咁啊，如果有得揀咧，都會揀翻呢度嘅，睇下有冇位咯。疫情嗰陣嚟過一次咧，都係超火爆，有位喎又。嗱，咁因為呢間咧，我哋已經嚟過2次啦。疫情期間已經開始嚟嘅啦，疫情期間未拍片已經開始嚟啦。咁啊，考慮到咁咧，今次咧就唔嚟呢度食，去翻我哋啱先買嗰個肉卷嗰度食咯。哇！牛奶芝麻樂。裏邊咧就斬緊，應該係羊肉嚟嘅，現斬嘅，呢啲係好靚嘅，品質好好嘅。門口咧就可以聞好酥嗰啲羊肉味啊！靚羊肉、牛肉，梗係去嗰啲回民餐廳嗰啲地方啦嚇。以前咧喺紫航路咧都係有好多，往後邊行咧就越嚟越多，越嚟越少啊嗰啲非裔人士㗎啦，咁咧就會變翻多翻好多新疆啊嗰啲美食咯。咁同埋仲有呢個係做咗好多年㗎啦，意粉屋，係做得好好，做咗好多年㗎啦已經。下次我哋再嚟。飲酸奶咧，呢度仲有好多選擇嘅，而且咧品質係好好嘅，係真係喺新疆空運過嚟，應該鐵路運過嚟啊，唔會係空運嘅，好多。咧對於羊肉有咗羊肉湯咧，我老婆係好喜歡嘅嚇。佢咧話要去前邊嗰度睇下有冇開喎，咁熱你飲羊肉湯啊？不過咧，我哋飲過咁多間，應該佢啦嚇，佢認為最好嘅咧就係前邊嗰度。呢度又有手工酸奶。
又有嗰啲果汁，該就係呢間，因為係前邊嗰間，我哋都唔記得咗啦。曾經嚟過一次嘅，當時已經有拍攝影片，不過係好早期嘅事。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嚟呢度咧係比較早，因為近屋企啊嘛。呢間勁啊，有米芝蓮嘅添，3屆添啊，仲要。但係而家好似休息喎，係嘛？8月中先恢復營業啊！你上次應該嚟過呢間兄弟美食店，就係食羊肉湯啊，係嘛？呢間好似係好凍，係咪呢間？我都唔記得啦。喺呢幾個位置，呢個唔係，呢個係食係食廣東菜嘅。啊，老山東呢度呢幾間呢幾個位置，羊肉湯好正嘅，好濃好濃，因為坐喺門口已經聞到味嗰種。隔離啊，就係呢個山東羊湯隔離呢度。不過好似而家咁熱，應該冇人飲，我唔飲嘅係。呢間食過啊？唔係呢間咩？2間都食過係嘛？我都唔記得啦，太耐嘅事啦。咁嚟呢度食定係出翻我啱先嗰度食好啊？新嗰間。好啊，出翻外邊嗰間啦嚇。嗱，咁基本上咧就帶大家睇過啦。咁大家可能會有疑慮，咁多其他嘅人、外地人喺呢度會唔會治安有咩問題？咁大家都睇見啦嚇。其實咧都係好多本地人，應該係本地人更多嘅。佢講粵語嗰種喎，仲要唔係嚟自全國各地嘅遊客喎，所以唔需要擔心嘅。你話會唔會有溝通不便？咁梗會有啲㗎啦嚇。咁但係就你要溝通咩？係咪先嚇？你俾錢買嘢食就係㗎啦。嗰啲羊肉牛肉都係新疆過嚟。幫我考慮咧，啱先亦都試食過嗰個肉卷咧，就決定再翻嚟呢度食，都係呢度好啲嚇。亦都試下新㗎啦嚇，就係呢度。老婆話咧，我應該要叫一份嘅嗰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充滿異域風情啊！喺呢度咧聞到嗰啲味咧，絕對唔係我哋去嗰啲五節茶樓聞到嗰啲味咯。係好濃嘅嗰啲炭烤味啊！同埋啱先我哋入嚟嘅時候咧，又見到先頭同我哋卷餅嗰個老細咧，我哋話都係翻嚟呢度好啲嚇。因為嗰啲餅都幾好食。係唔難食得嚟咧，仲要其實嗰邊係冇，同埋嗰邊咧我哋已經食過3次啦。仲要咁喎，我完全未開始拍嘢嘅時候咧，嗰間已經去過㗎啦。花蓮園獨餐派時間，大巴扎美食菜譜，咁咧就。大盤雞呢個係好大份嘅，138。呢個係冇寫中文，我都唔知係咩。196。呢個係應該呢啲全部都係大盤雞嚟㗎，唔係辣子雞。仲有嗱炸薯條又有啦，薯條雞亦有啦。個女話想食呢個。啲手揸飯啦，咁咧主食咧係可以點呢啲嘅。係薯仔牛肉飯啦，48。呢個係炒羊肝，我隔離嗰度係有中文嘅。好似我猛咁睇個英文，幾驚自己讀錯。薯仔雞肉飯，雞肉就不必啦。咁再嚟咧就係嚟到新疆餐廳必定要食嘅烤羊肉串啦，烤大串牛肉呢個可以，羊肉串係啦，呢兩個。咁同埋咧，仲有咧，如果想食得好啲嘅咧，但係當然價錢係會比較貴啊，就食呢個咯。咁但係我哋唔打算叫呢個。要個羊肝。要羊呢啲都要啦嚇。仲有呢啲好勁嘅烤腰子串，即係羊腰咯。我哋呢啲係食唔慣㗎啦嚇，連老婆都食唔慣。我嗰次啦。啲主食咁啊，基本上就係咁㗎啦。如果各位觀眾係第一次嚟呢度食嘢嘅話咧，如果你見到先頭我哋去嗰間咧係有位，我強烈建議你哋去嗰間啊嚇。因為話説係咁嘅，我有一個同事咧，以前喺洗衣鋪做嘢嘅時候，有個女同事啊，佢係新疆人嚟嘅，一睇個樣咧就已經知道係唔係同我哋一樣嘅嚇。嗰間咧就做得最耐嘅。嗰間做得最耐，亦都係我嗰個新疆同事
都認可話真係唔錯嘅嚇，就只能講到咁啦。因為佢而家新開嗰啲店都係新疆人自己開，係都係新疆人自己開嘅，咁唔存在話唔正宗。至少我哋把口係冇辦法證明人哋唔正宗嘅。嗰間咧就啲茶都新疆，係嗰啲茶，佢係嗰啲花茶，佢當地係嗰個豆蔻啊，豆蔻粉嗰種，好似係呢度就係紅茶普通。咁啊嗰度係會更正宗，但係嗰度咧就會坐得逼夾啲。咁啊下邊咧我會擺條 link 喺度俾翻大家睇翻我以前去過嗰個餐廳食嘅幾次嘅咯。咁啊嗰度烤包子同埋狼係會更加。我哋今日嚟呢個餐廳還算係咁嘅。8月份咧我哋開始去旅行啦。先係諗住去北京，最初我哋係諗過去北京，因為今個月我可以成個月都去旅行㗎。咁啊，太長時間啦喎。係啦，同埋好熱咯。好多長嘅日假期啊！咁我冇咁多連續長假期，即係我譬如去玩1個星期，我翻去1日都得，但係你長期唔翻去唔得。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咧，佢咧就好想去新疆，咁啊，戚起條筋啊，心血來潮，咁啊諗嚟諗去都係嚟呢度食翻餐就當頂癮啦。是否見過呢啲飲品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叫做阿比德檸檬薄荷氣泡飲。咁佢係邊度出產㗎？一睇番禺咁啊，笑死人啦！唔係新疆烏魯木齊市水塘溝區，後邊唔讀啦嚇。好彩番禺咁就笑死人啦！有嘢食啦！哇！羊肉手揸飯，手揸飯，好似好香濃嗰啲，我哋喺門口已經見過，係一嚿肉。咁啊，下邊咧就係一啲飯咯，啲飯咧係有好多羊油嘅。咁呢啲咧，如果食唔晒咧，最好係點咧？第二日攞去炒飯炒翻佢，哇！你真係下次你都食唔翻。食飯前先試下呢個先，牙膏啊，飲牙膏啊，佢哋話。真係好似飲緊牙膏水咁樣。比較油膩嘅食物咧，飲呢啲好。嗱，我對新疆美食認識咧就冇阿老婆深嘅。點解叫手揸飯？你真係攞隻手去揸嘅咩？應該叫手揸羊肉飯，應該係攞隻手揸魚羊肉一路食嘅飯。嗱，我嘅理解係咁嘅嚇。唔知有冇理解錯啦？咁接落嚟咧，仲有呢個有豆角嘅，呢個叫做咩粉啊？我都唔記得咗啦。家常米粉應該係，同埋可能會幾辣㗎嚇。意思即係唔辣咯，但係嗰邊啲米粉好辣㗎喎。我哋廣府人都係要食翻啲飯先至舒服嘅。咁佢哋呢個飯咧，正如我先頭所講米咧就唔係話好特殊、好特別嗰種㗎啦。但係咧，裏邊咧係有啲蔬菜啦。呢個應該係菠蘿嚟嘅，我估㗎咋。唔好意思，我搞錯，我都唔知係咩嚟嘅，有少少似紅蘿蔔咁嘅東西咧，呢個。咁然之後有啲香料啊，就呢度有啲應該係呢啲叫咩香料咧？梅香啊，好似叫做。有大量嘅紅蘿蔔絲喺面頭嘅，咁我醃啲羊肉，哇幾腍，要炆到好腍啊！筷子一醃，似咩咧？我哋廣府人咧，阿媽煲湯嗰啲肉。一醃就散嘅，大力啲都散嗰種嘅。咁另外最濃嘅就梗係嗰啲羊油嘅味啊，好濃，但係又唔會話好酥喎，同埋好與眾不同嘅。嗰啲羊油滲咗落去之後仲香。呢個羊扒咧就已經係有少酥啦嚇，有少少酥。幾腍一格就出到嚟咯，35定38呢份。有一嚿羊腩哦，幾廿嚿。係啊，一嚿羊腩咁樣。而且咧，佢都係肥瘦相間咁樣，我怕其實最好太肥。呢啲其實應該係肥嘅，我唔敢食咁多，其實好食嘅。佢成隻揸住食咧，有啲肉好靚啊！
幾暖。咁樣咧就呃自己喺新疆，唔使呃，好正宗。釣下條癮咧，如果咧喺呢度坐火車去烏魯木齊，你估下幾錢？係416蚊，但問題係要坐48個鐘頭咯。哇！精彩到秒飛，後生20年都頂唔順，我講嘅。咁至於飛機咧，最平1900，但係要喺成都中轉。咁其實如果真係去啊，我假設啦，你可以成都玩下先，跟住再飛過去，冇一站，唔好一下飛過去，係咪？最主要冇咁多假期咁啊，如果係直接飛過去嘅咧，就呢個5小時15分鐘。海南航空去到夜晚10點鐘，事情大家要留意啊，因為咧嗰度係更靠西邊咧，所以即使去到10點鐘咧，嗰邊咧烏魯木齊啊、新疆，其實個天唔係好黑㗎咋。咁啊坐飛機嘅時候咁咪瞓得覺咪得咯，係嘛？去到啱啱趕得到晏晝，繼續食晚餐。佢一條嚟啊！老婆喺度幫條面做緊手術，佢條面咧一條過啊，所以咧夾極都夾唔開啊。嗱，我哋呢啲識揸筷子人咧，你就夾少少，每一夾4條咁咪得咯，嗱係咪？而家夾4條梗係唔得啦，同埋咧夾少少，都係跌咗啦。落嚟試下呢個咧，佢係面嚟㗎，唔係意粉啊，唔係粉嚟㗎，睇到嘛？係手工啊，你係會見到佢啲面咧係手工拉出嚟㗎，嚇。試下先，好濃嘅番茄味咧，菜椒味咧，呢個元椒嘅味咧，下次可以再嚟呢間啊！但係我喺屋企整唔到呢種。整唔到你點整咧？你嗰啲香料啊，各種係都香料啊，你點拉？咁啊係。即係我哋廣府人嗰啲，就算係北方人拉嗰啲麵咧，鋪頭咧都唔似呢啲㗎嗬，冇咁韌㗎。咁咪再砌嚿羊肉，跟住咧就手揸羊肉啦，我開始。嗱咁樣分開佢嚟，你食夠細嘅啦。我食啊，幾好，因為佢哋食咗嗰個卷餅啊，個女已經飽咗咯喎，哇！加麵喎，應該要加錢㗎吧？唔使啊，佢都冇計數。哦咁㗎，哇咁好正宗喎呢個食法，我就食呢個，得晒先好，食得晒係咪？因為個女要食。哇！你呢度食真係抵食啊！佢仲要問我哋要唔要加麵，好優雅咁拎住一盤麵過嚟加落嚟咁嘅喎。佢呢種麵就係手工整嗰啲咯。哇！慢慢選埋上邊嗰啲肉啊，嗰啲肉先最嫩。下次你嚟廣州都可以試下。即係如果你坐地鐵就坐到小北路地鐵站。A 出口。係啊，你睇到我哋點樣行，你跟住點行就得啦。係啊。你去到個天橋。先頭我哋都一鏡到底影俾大家睇。出嚟㗎啦，已經點樣行嘅。繼續仲有一嚿，哇！烤肉到咗，我哋揀咗呢一款。唔係用嗰啲木嚟穿嘅，就用金屬啲竹籤嚟穿嘅。有幾款有呢兩個應該係羊肉，呢個應該係牛肉。嗱，呢三個係羊肉嚟嘅，呢個應該叫羊肝啊！食啲最正宗嘅食法咧，應該係攞個餅啊，嗰啲烤餅啊，冷啊，咁樣夾住咁樣食嘅，因為只不過我哋太多要煮食嘅碳水啊，咁啊不必啦。都唔多煮食，而家係食咗嗰個土耳其大餅喎。嗰個餅好正係咪？你冇食到？我冇食到，但係嗰個皮好嫩。唔係佢入邊嗰啲牛。嗱，羊肉串咧就俾我拆解咗出嚟，呢啲係好正宗嘅。一粒一嚿咁樣羊肉，睇住阿師傅仔喺嗰度砌嘅，係骨嘅。咁然之後咧，將嗰啲羊肉咧一嚿切碎咗佢，好似咁樣咁啊穿住，裏邊咧就嫩嘅，外邊咧因為你烤過啊嘛，就會好脆嘅，同埋有骨嘅。呢個 very good。仲有呢個添，呢個好似湖南菜咁嘅嚇。唔係新疆有呢個。我知新疆都有呢個薯仔絲啊嘛。來我打算 mix 埋一齊啦。
夾啲土豆絲。咁啊湖南人咧嗰啲炒土豆絲咧係會落好多醋嘅，但係咧就會少啲辣椒我感覺啊。呢度咧就好似落咗幾多辣椒。呢啲夠唔夠食咧？都係冇嘅。好食喎！試下係咪好似湖南菜咁？嗰度陽光啊，唔腥，唔係腥。佢感覺上會切得更幼細啲。不過可能呢個係餐廳嘅做法嚟嘅啫啊，冇咁多醋，好有異域風情。整埋呢個麵啲。個女點咗呢個，佢話好辣，佢叫我解決埋，梗係得啦。睇個樣係似辣喎，試下個辣雞翼先，辣唔辣得嗰個快餐店嗰啲啊？還好，同埋咧，就算佢烤，佢因為佢哋烤可能比較有心得啊，佢唔會話烤到咧裏邊係好乾嘅，外邊一樣係好脆嘅，係可以做得到。外邊係脆嘅，裏邊好嫩。好試埋個牛肉，個牛肉全部都係我㗎。你中意我食到幾多就幾多啦嚇。係土豆絲可以打包嘅，係。攞個盒嚟呢啲落去咪係咯。咁樣試落去。咁因為牛肉咧脂肪會少啲嘅，所以咧食起身其實係冇羊肉咁好味嘅。羊肉咧你係咬落去咧，佢係會有啲油脂喺裏邊咧，食落去咧肥瘦相間，即係你又諗下食叉燒嗰啲感覺咯，半肥瘦叉燒嘅感覺，牛肉會韌啲。都可以啊，冇想象中咁韌。飽啦，141蚊。嗱咁咧咁嘅，我哋係要計埋門口，我哋啱先買嗰個卷餅嘅，咁嗰個係35蚊，我俾咗，咁即是話咧，即係180蚊不到。回想一下上一集我哋去食嗰個茶餐廳，係咪好唔同咧？茶餐廳嘅話，即係3個人咁啊，冇計啊，就貪方便嘅啫。如果唔係咧，真係平平地坐巴士落香港食都仲抵過去嗰度啊！話晒都係香港啊嘛。呢兩個大食懶咧，又準備去買啲雪糕啦。咁雪糕咧就係呢一間嬰兒都可以吃的冰淇淋，就係呢一檔啦。就係上邊呢個價錢係單球7蚊，雙球12，三拼15，三拼仲可以免費加果醬。咁啊，一人一個單球就得啦，得唔得？我咧就已經諗緊咩味咯。啲有特色㗎啦，係嘛？你百香果都冇問題，朱古力就冇必要啦。係啊，我哋揀咗個堅果係嘛，同埋一個桑葚，應該係咁讀嘅。好耐啊！呢間係食雪糕最好呢一個㗎啦，係嘛？係啊，好好食，嗰啲味好原始嘅，仲可以加少料㗎。任何工業味。不過我哋唔加啫，因為咧呢度仲有好多當地新疆當地嘅特色飲品啦，手工酸奶10蚊。呢啲係上邊就有老酸奶，又係10蚊，無糖啊，好多嘅。下邊又有呢啲，我都唔知係咩嚟嘅。糕咧，佢哋好可能會食晒，話留翻俾我嘅嚇。食啦，你繼續食啦。夠啦。夠啦。餓啦，輪到。嗱，話説係咁嘅，點解佢唔敢食咧？因為佢驚啲血糖太多啦，係嘛？即係太多咪會瞌眼瞓咯，食得呢輪到我食奶，非常奶，嗰啲奶咧係濃到咧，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去到香港食嗰個應該叫泡芙係嘛咁咯。嗱，我唔講係咩事啊，大家有冇留意到啱先嘅畫面？我唔敢講，喺呢個頻道我唔敢講，得唔得嘅？醒目嘅觀眾應該睇得明。你自己看到了，里面拿就行了。马三流。可以吗？最後一個環節就係買肉，咁咧呢間咧我哋之前已經嚟過一次嘅啦。
咧就係我哋啊，嗰堆肉係62蚊，咁啊老闆啊處理中，然之後咧老婆咧就話叫阿老闆幫手攪拌咗佢。買羊肉都係起埋骨嘅。係啊，後邊嗰位先生仲要買啲羊肉，阿老闆喺度好細心咁切。我哋呢個係牛肉嚟嘅嚇。即係如果你買佢呢度有空調啊，有時你喺市場咧。市場唔得。冇空調。你們還有點別的嗎？啊，還有這個孜然。已經俾咗錢啦，咁用 WeChat Pay HK 啊，自己轉翻港紙咯。咁啊，人民幣就66蚊，港紙啊72蚊4毫6，好準嘅。至於呢邊咧，亦都好快手咁搞掂嘅。以前咧嚟呢間嘅時候咧，咪就係咁嘅咯，要喺門口排隊嘅。咁各位觀眾咧，如果想翻到嚟，即係你想係真係好正宗嗰種咧，就要呢間。但係佢嘅環境啊，佢個餐廳店面係好細嘅，早啲嚟有位坐。喺呢度係有好多唔同嘅人過嚟品嚐美食嘅。第一就係本地人啦，即係好似我哋咁啦，係有㗎嚇。我哋一路行咧，之後老婆咧都有人問佢嗰個卷餅係幾多錢啊？用好純正嘅粵語，而且咧大家唔知啊，其實呢度係屬於越秀區。咁第二就係佢當地嘅回民啦，因為佢哋要食啲食物㗎嘛，係咪先？咁啊第三咧就係非裔人士，即係外來經商嘅人啦。咁啊帶埋啲 BB 嚟，其實都冇問題，唔需要擔心嘅。咁啊，如果講到話要食比較正宗嘅新疆食物，呢度係喺廣州都應該算數一數二，因為除咗餐廳裏邊嗰啲新疆食物以外咧，其實你仲可以買到好多，譬如話鮮牛羊肉啦，又或者係酸奶啦，係有當地人喺度住嘅話咧，佢價格亦都唔會話過於昂貴，因為都係服務翻佢哋噶嘛。咁亦都肯定有好多非裔商人，因為佢哋自己都會知道如果嚟到廣州採購，咁去邊度好咧？咁梗係嚟呢度住啦，係咪先？大家始終都係老鄉同聲同氣嘛。起碼飲食啊、居住啊、生活習性啊，大家都差唔多。先頭呢度再嚟帶大家睇下啦。因為先頭呢度嘅雪糕真係好奶，好味，完成愉快嘅一日啦。咁大家有機會可以翻嚟呢度試下，絕對唔會淨係有外來嘅人啦，都有本地人，都有遊客嘅，係咪？翻嚟呢度玩，呢度啲嘢食係好正宗，而且咧地鐵站又近，喺小北路小北站地鐵5號線啦，小北站行過嚟咧，大概係10分鐘到啦，就已經去到呢個餐廳㗎啦，好方便。去到冬天嘅時候咧，會有更多嘅非裔商人，因為而家咧天氣太熱啦，佢哋翻晒去非洲避暑啊，據說係啊，呢個廣州仲熱過非洲，正常嘅啦，係嘛？下集見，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拜拜。